我最記得有個轉捩點嘅，邊個開檔喎咁樣樣，揾啲人上去賭啦咁樣。譬如積合咁，咪俾1萬蚊籌下佢，咁第二日佢贏嘅咪俾錢積合咯，輸咪積合找數我咯咁。咁我賺取一個佣金啦咁。咁樣一個月都揾幾多度？咁後尾有個唔好處就係積合咧，成日都輸錢，輸咗錢又唔見咗，唔知點解揾佢唔到喎。咁點算啊？咁邊個還啊？咪我還啦，係咪先啊？我帶佢上嚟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又我頂啦。我話我真係唔撚掂，我屌你兩味唔撚掂，你都要搞掂噶咯喎！唉，攞咁皮嘅咩？你賭不如我賭啦，你好冇？你都冇還，冇得還嘅，你積合。嗰晚你又，第二晚又攞咁皮，又贏。不過開始賭撚到點樣樣咧？以前有一個廣告叫做先鋒牌，你的60天，每一晚都賭5計，每一晚都贏，贏撚咗幾撚多人啊？贏撚咗2個月，贏撚到點撚樣？我最撚記得係尖沙咀對面嗰個大哥嚟嘅，尖沙咀大哥嚟嘅鄧。你覺得8點大定9點大啊？即係你諗下嗰種黐線法啊！我以為自己係神嚟嘅，賭錢。但係你有時就係咁樣樣啊！個心紅起上嚟咧，個世界就係你嘅。